鴨凌浩咧已經70歲㗎啦，佢係而家喺香港唯一一隻航行緊嘅古董嘅帆船，係最老嘅船㗎啦。雖然佢老，但係都要改變。數碼轉型係一個洪流。你70歲嘅老人家，你都學用手機啦。我哋旅遊業係要需要進步。我做咗海面咧，大約35年，我都未揸過呢種船。講起咧，都係我阿爺啊，或者我太公嗰個年代嚟嘅。因為冇㗎啦，即係全香港其實得一隻嘢冇，真係好可惜。要錫住佢，即係當佢係我另外一個親人。我叫鄧天文，係鴨凌浩嘅船東，我做咗旅遊業30年。呢隻船咧就喺1955年咧喺澳門建造嘅，原本係一隻漁船，亦都係一個漁民嘅屋企。咁所以咧，呢個漁船咧係有捕魚嘅設施，亦都有睡房嘅。大家都知道香港係由漁港變為今日嘅大都會。咁所以鴨凌浩係某個程度上香港歷史嘅一個部分。我係對呢隻船有一個情懷。我好細個喺維多利亞港見過呢隻船，我好想透過呢隻船咧去介紹香港嘅 story， 傳承翻香港漁民嘅文化。Being on the water, you see the skyline from 2 different angles as you're going down and up. It's just the peace and the tranquility. And you've got to come here and do a junk boat ride, haven't you? Oh, just chill. Coming on the Duckling is a must-do experience if you're coming to Hong Kong. Even from Australia, when we see images of Hong Kong and the harbour, it's always this traditional boat that's in our mind. You can feel in the beautiful old wood and the things that are all around, you can feel the history. I like it. 因為我哋始終比較容易啲吸引啲咧，就係外國人，咁所以咧我哋就好積極去拓展喺外國人市場嘅宣傳。但係疫情之後啦，海外客人有啲不確定性，因為航班問題，咁內地比較減少航班問題嘅影響，咁我哋更加了解內地市場嘅重要性，咁所以我哋好積極去拓展內地市場。喺大陸嚟講嘅話咧，每個月啦都超過咗6.幾億嘅人去用翻微信小程式去買嘢啦，或者係睇資訊啦。咁呢套 system 咧係可以幫商家更加有效咁去拓展翻成個微信嘅大 market 嘅。佢係可以好精準咁樣將小程式投放俾我哋嘅目標遊客嘅微信朋友圈。用戶可以直接通過微信小程式完成翻付款，咁鴨凌浩香港公司啊，佢係可以直接即係話順利咁去收錢嘅，咁解決咗呢個跨境收款嘅難題嘅。會員系統嘅話咧，係可以幫我哋去維護客戶嘅關係，去聯繫翻我哋嘅舊客、現有客 ，send 翻 message 去到佢哋嘅手機嗰度嘅，咁提升翻成個覆購率嘅。通常我哋出嚟玩，可能我哋都中意同另一半啊，或者係3、5朋友之間嚟玩嘅。咁佢會有一個功能叫做拼團嘅功能，大家一齊去拼團可以優惠。鴨凌浩係可以通過 set 呢啲優惠活動啦，係可以吸引啲用戶啦，更加容易去落決定。在這麼現代化的香港維港兩岸，然後搭船一艘這麼一個古老的帆船，哇，我就感覺很特別。基本上，中國內地的話，大家都會有微信號。大部分可能中國的餐廳啊，或者你坐公交也好，或者說其他的這種景點，你購票，它都可以通過微信去買，自己可以關聯銀行卡進行消費。所以我覺得這是很方便的一個事情。我哋就發覺，對於我哋做生意係好方便。佢哋見到小紅書
或者微信、抖音有鴨齡號，佢哋想坐，咁佢哋都可以透過小程序同我哋訂票啊。我哋會多咗20% 嘅內地客。旅遊業嘅中小企其實佢嘅資金有限嘅，佢去做轉型嘅時候啦，其實佢係會有成本同埋風險噶嘛。數碼轉型支援先導計劃咧，佢提供咗資金嘅扶持，即係令到佢哋更加大膽咁去嘗試新嘅數碼應用科技啦。數碼轉型支援先導計劃真係可以幫到我哋嘅，喺個現金流上面啦，或者即係當我哋揀個時間咧，嗰個 offer 係明碼實價，咁變咗咧，我哋更加容易知道我哋點樣去運用呢個資助。疫情之後啦，其實好多公司咧，好似我哋咁咧，就喺個深谷嗰度，你要爬上嚟，你要爬翻上嚟，你每一道力都係可以幫助到我哋。當我哋摸住石頭過河嘅時間，我哋需要一支慢工竹，呢個係我哋開拓內地市場嘅一個慢工竹。